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嘉誠。今日我就喺何文田站啦。咁樣做乜嘢？今日就嚟拍攝第11集嘅車站設施大更新，就係睇呢個何文田站最近新開出口嘅 C 出口通往如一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大堂啦。咁而家嚟到大堂啦，右手邊咧就先睇下我哋嘅何文田站嘅位置圖啦。咁啊，你見已經更新咗25年3月嘅位置圖啦，25年3月嘅。然之後呢度咧就已經開咗個 C 出口位置啦。咁 A4 好似係未開嘅，即係直至而家4月底。係啦，呢度係何文田站嘅大堂啦。咁我哋拍卡出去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新開嘅出口啦，就 C 出口通往如一嘅。咁呢度係私人住宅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參觀啦。而家就係俾大家睇下個出面個樣啦。咁就寫住 C 出口如一。係啊，你見呢個街道圖都更新咗版本啦，然之後50號呢個就係右邊新開個如一啦，私人住宅啦。咁新嘅 C 出口都呢度顯示咗啦，係呢個位置1。咁我哋就睇埋A4 嗰邊嘅情況啦。咁呢啲係廣告啦。咁個個站都有嘅，啱先見有4個張嘅廣告。咁嗰度咧就有個之前新增嘅一個飲水機啦。咁我哋要再上去睇嗰邊情況。我記得係未開嘅，佢寫25年第2季先啟用嘅。呢邊係 A1 出口啦。咁大家見到呢邊嘅 A4 出口咧都係仲未啟用嘅，咁都係寫2025年第2季啦。咁我哋啟用嗰陣咧就係拍多一集同大家睇下個新出口，都係住宅嘅，所以我哋都唔會特別入去呢個出口咁啦。我哋都係喺出面睇睇嘅啫。好啦，所以今日集嚟拍攝呢個車站設施大更新第11集咧就到此完畢啦。期待下一集與你再會，拜拜。